個位置好靚啦，跟住請大家往前面揮緊手，係我哋大會攝影師嘅鏡頭。最佳口才獎嘅得主係和興隆潮州花生糖有限公司6號劉以榮，歡迎。喺呢度我哋都先將最佳可以望前面中間鏡頭影張相㗎。健康整體美容專門店有限公司4號嘅卓淑貞，我哋都係正式頒發最合眼緣獎嘅。因為咧，我哋緊張嘅時間咧，聽評啦。冇錯，嗱，見到8位你站喺台上啦，其實。首先問下大家啦，估唔估到今屆工展小姐嘅冠亞季軍又係邊位啦嚇？望下先，望下先，我見大家都有啲心水喎，係咪啊6號3號。OK 啦，聽。相信咧，除咗台下嘅一班觀眾之外咧，台上嘅8位候選工展小姐咧，而家心情都相當之緊張嚇。呢度有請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嘅時間，馬上我哋就會公佈我哋呢一個季軍得主。係吳依琪。恭喜晒！我哋恭喜晒7號代表信鴻豐國際貿易有限公司吳依琪小姐，恭喜晒 Sarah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有請就係、我見到啦，除咗阿 Sarah 咧好感動之外咧，後面喊緊冇錯，後邊喊得仲大聲啲添，我聽到係啊！我使唔使叫啲化妝師上一上嚟啊？好開心可能嘅係咪？係咪？俾啲掌聲台上面呢一度先，咁啊跟住落嚟，我哋亦都有一束花係準備咗啦，恭喜你！掌聲！熱烈嘅掌聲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請3位望前面中間攝影。好啦，我哋有請司主席打開我哋嘅信封啦，亦都為我哋公佈今年嘅我哋嘅冠軍亞軍。得獎者係4號嘅優籤。哦，哈娜，全家都驚我哋恭喜4號代表優籤健康纖體美容專門店有限公司嘅卓淑貞 Hannah， 恭喜晒！都帶上呢一個嘅後冠。恭喜晒喺台上面咧，有我哋今屆嘅亞軍得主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冠軍嘅實際係邊位啊3號、5號、6號。睇下聽唔聽到3號、5號、6號。大聲啲就係㗎啦。3號、5號、6號。我都好緊張啊！緊張。係和興隆潮州花生糖依榮小姐，恭喜晒！恭喜晒6號嘅，係。恭喜晒！哇！恭喜晒6號代表和興隆潮州花生糖有限公司劉以榮小姐 Helen 成為我哋本屆工展會工展小姐選舉冠軍，喺呢度帶上你嘅冠軍后冠。恭喜恭喜，非常之開心。絕對係實至名歸啊！嚟到就係攞冠軍啦，去知道但總之嘅啦已經。我哋都有一束花喺呢度請我哋上一屆冠軍啦。再向前多。好，我哋而家嚟晒啦！大家望前面中間我哋嘅攝影師。好，我哋而家喺台上面呢一度咧，就有我哋嘅今屆第58屆工展會工展小姐選舉冠亞季軍得主。
藝獎嘅得主咧一齊出嚟咧影一張嘅大合照啦！有請5號 Joyce。有淚光啦，見到係。係啊，第58屆公展會公展小姐選舉差唔多嚟到尾聲。